大家好啊，又到咗鬼靈精怪講故事嘅時候啊，而你只需要用幾分鐘嘅時間就可以收聽一個精彩嘅鬼故事。咁麻煩各位聽眾記住俾個 like、subscribe 同埋訂閱啦，因為有你嘅支持，我先會走得更加遠嘅。咁而家故事開始。大家知唔知道馬鞍山其實係一個礦業重鎮嚟噶？早喺50至70年代就已經有好多日本公司嚟到呢度開採礦業。而喺70年之後，就因為石油危機而導致成本增加，令到好多礦場關閉。而經過多年嘅發展，呢度慢慢就已經變成一個多元化嘅市區。而今日嘅故事正正就係帶大家翻返去50至70年代嘅馬鞍山。有人話貧窮限制想象，其實我就調翻轉，係富有限制想象就真。點解我咁講？因為你諗唔到當其時嘅人有幾咁窮。唔好話住啊，連飯都冇得食，仲有乜嘢可以講啊？所以當其時啲人係比較迷信噶，亦希望得到神明嘅庇佑，又或者一啲神秘嘅力量可以預測未來。當然喺咁嘅情況之下，出現咗好多招搖撞騙嘅神棍。而我為咗揾食，乜都講得出，我就係嗰個神棍啊！係啊，你冇聽錯，我就係嗰個神棍啊！點解咁樣做？因為我窮啊！當其時我連飯都冇得食，仲有乜嘢可以選擇啊？而今日真係好開心，因為又有水魚出現啦！小姐，唔好行住，我有啲說話想同你講。你睇嚟有啲運滯喎。跟住個女士就講啦：吓，點解你咁講嘅？你睇相噶？係啊，冇錯啊，小姐，我係睇相嘅。因為我見你雙眼無神，印堂又發黑，仲有陣黑氣纏身添，所以過嚟贈你兩句。呢度有道符，保你平安嘅，你攞去用啦。咁個女士就問：係咪真係有用噶？如果冇用嘅話，我最多咪呃你一次。但係有用嘅話，又唔同咁講法啊。道符亦都唔係好貴，5蚊啦，5蚊就可以保你平安。大家聽眾，你冇聽錯，係5蚊啊。當其時買一碗雲吞麵都只不過係2至3毫啫。咁當然我呃佢都唔係呃得好過分啦，都係幾餐飯啫。就係咁樣，我就呃咗佢一次，亦都係唯一一次。5蚊就係咁樣代代平安。呢個世界真係多蠢人啊！冇佢哋嘅存在，我又點能夠生存啊？就係咁樣，我每一日都做一啲偷呃拐騙嘅行為，漸漸都自我迷失，而我呃嘅錢都越嚟越多。故事嚟到呢度，希望各位聽眾俾個 like、subscribe 同埋訂閱啦，因為有你嘅支持，我先會行得更遠嘅。咁而家故事繼續開始。而有一日，當我尋找我嘅水魚目標嘅時候，有一個單起隻眼睇落去70-80歲嘅老坑過嚟同我講嘢。佢就講啦：後生仔，唔好做咁多呢啲呃神騙鬼嘅嘢。你自己有冇能力，你自己知道。你再係氹氹，個天會收你噶。咁跟住我就同佢講啦：咦，行家嚟噶喎，老坑，大家都係出嚟搵食啫。你有你行，我有我做，大家互不相干啦。咁跟住單眼阿伯就喺度講啦：我唔係你行家，我真係識得算命嘅。咁你咪即係行家咯。話不投機半句多，河水不犯井水，你有你做，我有我做，係咁啦，老坑。跟住個單眼阿伯又再同我講啦：後生仔，5日之內你一定有血光之災，自己小心啲啦。出咗意外之後，同一地點揾翻我啊，我會喺呢度等你嘅。就係咁，個單眼阿伯講完呢句說話嘅時候，佢就自己慢慢咁走開咗啦。而我心諗：頂你個肺，阻住我揾食。如果你咁準啊，就唔會衣衫襤褸啦，爛身爛世，過主啦，死老坑。就係咁樣，唔經唔覺又過咗2-3日啦。個老坑唔係話我有血光之災嘅啦咩？點解都仲未到啊？但當我講完呢句說話嘅時候，突然間有人從後咁樣襲擊我，搞到我血流披面。襲擊我嗰個人仲同我講：你呢啲咁嘅呃神騙鬼，我今日就要好好教訓你。你上次呃咗我女朋友嘅錢啊！如果你唔俾翻5蚊我打死你都仲得啊！跟手襲擊我嗰個人仲掟翻一張符俾我。佢仲同我講：俾翻張爛符你啊！咁當然我知道自己理虧啦，咁我即刻從我嘅口袋裏邊攞翻5蚊出嚟俾翻佢。而我仲同佢講：搵食啫大佬，放我一條生路啊！我下次唔敢啦。打我嗰個人跟住就同我講：仲有下次，你快啲走啊！唔係見鑊打鑊啊！爛啊你！就係咁樣，我流住血就離開咗現場啦。離開咗現場之後，我就諗起單眼嗰個老坑嘅說話，心諗唔係真係咁準啊話。就係咁樣約定嘅時間，我就去咗見佢啦。當我見到佢嘅時候，我就第一句同佢講：喂，老坑，唔係，大師，上次有眼不識泰山，對唔住。跟住個單眼算命佬就同我講啦：上次我冇講錯啊，呢一次都唔算最大鑊。嚟緊呢半年，你有機會死於非命。
你自己好自為之啦。跟住我就講，唔係啊話，唔好嚇我喎，喂，我都唔係做咗好多傷天害理嘅事啊，我只係餐飯食啫，咁都要死？跟住個單眼算命佬又再講啦，生死有命，富貴由天，萬般帶不走，唯有業隨身。佢講完呢幾句說話，跟住就輕輕散去咗啦。臨走嘅時候，我感應得到佢同我講，響呢半年盡量做多啲好事，咁就有機會扭轉乾坤。但係我視錢財如命，我都唔知我自己可唔可以做得到。但係為求保一命，我只能夠盡做啦。就係咁樣，呢半年我不斷做好事，捐錢啦，幫人啦，扶老人家過馬路啦，甚至乎有啲小朋友冇書讀，我盡量都攞錢出嚟。呢半年我呃翻嚟嘅錢，終於所剩無幾。時間一點一滴流逝，眨下眼，半年嘅時間都差唔多到啦。今日就係最後一日啦，唔知我係咪會死於非命呢？但係似乎我嘅心態好平庸咁樣面對，我再冇以前咁貪錢。我覺得我自己實在咗，豐富咗個人生，甚至乎我覺得死都唔再可怕啦。唔知係咪因為呢半年做得多好事，個人個心態變咗呢？無論點都好啦，我都會從容咁面對死亡嘅。就係咁樣，我真係遇上咗交通意外，而我真係死於非命。係啊，我真係死於非命。雖然呢半年我做咗好多好事，但係亦都唔可以逆轉。所以做人千祈唔可以行差踏錯。喺我臨死嗰一刻，我見到嗰個單眼嘅算命佬，而佢仲同我講，我就係俾你欺騙嘅受害者嘅屋企人，就係因為你呃咗我哋啲錢，所以令到我哋走投無路，冇錢償還債主，而招致殺身之禍。你見到我嘅時候，其實我已經係死咗噶啦，我係翻嚟揾你報仇嘅啫。不過你都罪有應得，你都散盡家財，最後都死於非命。就係咁樣，個單眼算命師就消失咗我眼前啦。如果係有來世，我希望我可以做翻一個好人。好啦，今日我嘅故事就講到呢度啦。多謝各位收聽《鬼靈精怪講故事》第38集嘅馬鞍山單眼算命佬。中意呢條片嘅記住俾 like、subscribe 同埋訂閱啦，因為有你嘅支持，我先會行得更加遠嘅。多謝各位，拜拜。